不要這樣搞，不要這樣搞。嚟拍 video。嗱，食順德魚生一定係唔好多啊，冇咁貪心。少少，跟住落啲鹽，啲咁多嘅鹽花夠啦。點解唔落油先咧？因為咁樣個鹽會比較更好地附着喺個魚生嗰個生魚片嗰度。跟住咩都落啲啦。例牌啦。嗱，葱，呢個韭黃啊，係葱嚟㗎，大葱。跟住係咁一啲，跟住再嚟一啲咁嘅洋葱，唔好多喎，唔好貪心呢啲嘢，千祈唔可以貪心㗎。嗱，香芋絲，炸香芋，要少少夠㗎啦，因為呢啲脆口嘢增加口感嘅啫，等佢口感更加多嘅層次化。蒜片，嗱，啲中意食就夾少少。跟住嚟啲咁多嘅芝麻 ，OK。最重要嘅一步嚟啦，嗱，落油，油就唔可以慳喎，搞掂撈勻佢。第一啖唔建議大家落豉油啊！一落豉油嘅話，會冚咗嗰陣豉香味，會冚咗陣魚生味。搞掂，精神晒。嚟起筷。先生學係咯，食咯。起筷，起筷，起筷。外地人先咁講究咧，本地人仆街係咁喺度食咧。梗係撈好之後一啖。一啖嘅雲。精神啊老友！你有冇見佢落？